啦，跟住睇睇寶島夢想家主場啊，對住澳門戰狼啊嚇咁啊！寶島夢想家連續第二場嘅主場賽事嘅第二日啦，今次係對住咧就係暫時喺戰績排包尾嘅戰狼隊。咁啊 ，back to back 嘅比賽啊，面對實力就現時係聯盟當中咧就排最後嘅戰狼咧，可不初段咧都有少少嘅壓力㗎，但好快就重整翻啦。咁啊，陳世念外投嘅三分波，佢啊代替咗受傷嘅李學林啦，繼續充當我哋正選嘅控球後衞，得分傳送咧都真係有翻昔日嘅風采啊！咁啊，戰狼隊第一節啦，本以為打一個7-0嘅攻勢咧，但係好快俾夢想家追翻上嚟啦！呢個波啊，咁啊，吳松衞就唔射三分啦，走攬啊！咁啊，睇到第二節嘅啦，帕特神將個波甩翻出嚟，咁啊，俾到咧就係33號嘅球員啊，李俊啊，咁啊入咗個三分波啊！咁啊，落後嘅戰狼咧喺第二節咧都有起色㗎，咁啊慢慢將個比賽追到一分差距，但係從後見到錢亨利咧，哇！今季真係比上季咧表現咧可以話得飛猛進。咁啊，加埋冇幾耐嘅新外援啦，戰狼隊嘅巴福特啊嚇，咁啊嚟到第二節嘅尾段㗎啦。雙方打成44平手，帕特神呢個波咁啊就個單手入樽啦，咁啊領先翻普通夢想家兩分嘅。咁啊再睇到第三節啦，夢想家一個底線波開到出嚟，俾到米娜一個三分波，打成咧係49平手啊。咁啊，縱使半場要落後嘅普通夢想家咧，咁啊經過就休息之後下半場出到嚟咧，哇半日兩隊啊，咁啊進攻方面嘅效率非常之高啊，咁啊一下子咧就攻守兼備咧拉開到咧就雙位數字添。格拉斯的快攻的走攬，戰狼下半場其實他的體力開始有不計的情況出現。不過看了很多次夢想家的比賽，他們往往在下半場的發力是挺強的。好了，這邊你看到就澳門戰狼隊回防的速度都慢了很多，被對方的水人射地的快攻又一個失誤了。米娜策動，今次交到比就是吳永勝啊，空勢走攬啊。咁啊，唔選擇咧加盟 SBL， 反而嚟到咧普通夢想家嚇，咁啊令到夢想家咧個陣容更加之完整，又係一個咧發功入樽啊，米娜叔叔啊！咁啊嚟到第四節咧，可以話咧真係垃圾時間啦嚇，咁啊不斷嘅防守，又嚟一球波啦！今次中鋒亞天奴咧仲要表演個背樽添，咁啊最終普通夢想家咧就係主場贏107-79嘅。隔咗日之後咧，輪到新加坡騰飛之師咧，翻到嚟主場啊，咁啊對住咧就係馬來西亞猛龍啊。哇！作客嘅猛龍今日更加之難打啦，但係開波初段咧，佢哋個入局情況啊比較好啊，咁啊依家回低位嘅轉身咧入埋咧，佢曾經短暫領先6-2啊。啊，蔡 Sir， 今日見到新加坡騰飛之師咧換咗件新球衣喎，似乎好醒神啊嚇，壓力山大啦，壓落個籃底度啦，咁啊成功射入嘅。哇！開始見到咧，新加坡騰飛之師咧將個分數咧慢慢拉開，輸拍哇！呢個波有冇走步啊？話勉強咧就追翻兩分啊！但係主隊嘅新加坡騰飛之師今日翻翻嚟主場咧，就真係龍咁威啦！哇！即係入樽啊！真係遇過食生菜啊！咁啊楊格咁啊殺入去咧就單手嘅鋤樽，另一球又係楊格喺底線嘅串腰過咗依家喎，再嚟咧一個雷霆萬軍嘅入樽！哇！發生咩事啊？楊格好似自己舉行緊入樽賽咁樣喎，交翻過嚟話菲迪斯我都入樽啦，靚波咁啊交俾佢咧就係亞歷山大啊！咁啊，見到個分數咧，慢慢開始拉開噶啦。上半場嘅尾段，呢邊啊見到係馬龍隊嘅主場啦，咁啊艾華斯嚟交落去，俾到舒柏。咁啊，成場波咧，舒柏咧已經係全隊表現得最好嘅球員啦，攞到25分啊。不過整體佢個人嘅命中率咧，只係得32%嘅啫。哇！菲迪斯啊，自己由後場帶上前場啦，不假外求啊，自己嚟嘅。哇！另一邊都係表演啊，亞歷山大喺空中少少騰空咧，就再啊攞個插板啊。咁啊，亞歷山大咧，今場咧亦都係有21分嘅進帳啦。咁啊，當中咧亦都係有9個籃板同埋9個助攻，幾乎做出咧就係大3年嘅成績啊！咁啊，大家見到分數方面啦，新加坡騰飛之師咧可以話咧係大幅領前啊！咁啊，今場波菲迪斯有28分，楊格都有21分嘅。咁啊，最後新加坡騰飛之師主場大鏟猛龍81-44。
咁啊，最後睇埋咧就係西貢熱火主場咧對住咧就係印尼騎士啊。咁啊，深色衫嘅印尼騎士咧出曬名噶啦，作客咧係會打得比較差啲嘅。呢次仲要咧就係去到西貢熱火嘅主場啊。咁啊，另一邊咧西貢熱火咧就出咗名嘅主場咧就特別醒神嘅，睇下今日會唔會係咁嘅表現啊。但係開波初段咧，你見到印尼騎士有備而嚟啊。咁啊，攻守上邊咧都控制咗節奏啊，暫時領先緊19-12啊。不過熱火都近況嘅表現咧都有啲不濟嘅，咁啊主要原因咧就係同佢哋嘅主將啊巴頓尼受傷有關啦，不過仍然有呢個替攻喺度啊，就係咸美頓啊，咁表現都 OK 嘅。係啊，咸美頓佢個人個成績啊、得分啊、籃板咧都有超卓表現，但係好可惜咧，真係同球隊唔係太夾啊。近五場波裏邊咧就錄到咧就1-4嘅劣績。咪曉士咁啊，都係要包辦球隊嘅得分噶啦，突破分球俾到咧就係貝拿度斯基，哇一個 step back 嘅三分波啊！當時領先啊34-28嘅。印尼騎士方面，三號嘅查華道回敬翻個三分波，咁啊都要追翻啲分數翻嚟嘅啦。咁啊嚟到地節嘅中段啦，咁啊主隊發力之下咧一路領先啊，接近雙位數字，又係佢喎。咁啊曉士咧呢個跌跌碰碰之後咧都能夠將手用右手咧 finger roll 搞掂啊呢個兩分波。哦，再嚟夏美頓啊，縱使你話佢係最犀利防守嘅球員，但係進攻嚟講咧都有啲手段。咁再睇到咧就下半場嘅比賽啦，查華道交過嚟俾到咧就係黃偉龍啊，成個三分波。下半場第三節又係轉捩點啦，咁啊整個咧就主隊啊，咁啊西貢熱火突然間好似失去咗動力，出現咗好多嘅 turnover 咧，俾到騎士咧大打咧反擊嘅快攻啊。艾素呢個波咧貼比咧就係屈健士喺籃底入樽啊，咁啊見到分數方面咧越追越近嘅啦，只係差兩分嘅啫。艾素仲要急停你個三分波啊，反超前主隊啊，55-54。哇！得勢不饒人啊，見到艾素，哦，八步穿楊啊，快攻又有，三分又有，防守又有，籃板之下，咁啊反超前咧就主隊啊，咁啊西貢熱火啊。係啊，咁啊騎士隊嘅艾素啦，今場啊打得好好啊，有28分啦，咁當中三分波咧就係8射4中啊。咁啊曉士呢個波入完之後咧，只腳好似有少少整親喎，哎呀呢個波甩咗手啊。黃偉龍快攻機會策動，笠個高波落去俾到艾素嚟個拆你屋啊！主隊尾段就想力追噶啦，但好可惜出現咗較多嘅失誤啊！鏡頭一轉咧，見到咁啊，迪卡咁一個咧就偷波之後咧快攻啊，四分嘅差距。哇！跟住之後咧，仲有一球波啊，偷完之後不過可惜啊，回傳嗰下咧俾阿艾素啊截到嘅。咁啊，時間冇乜噶啦，夏美隊入咗個三分波，咁但係都仲差兩分啊，咁但係時間夠曬啦。哇！結果呢場比賽咧，印尼騎士咧罕有地咧喺作客能夠贏波啊！咁啊，結果咧佢哋以81-79咧險勝西貢熱火嘅。好啦，蔡 Sir 講曬啲精華啦，入邊咁多精彩入球，揀咗五大金球未先？梗係有五大金球啦，每一次都有五球噶。係喎。重温上週 ABL 五大金球。第五位，麥金偉新加盟嘅新加坡騰飛之師嘅外援楊格啊，繼續表演咧佢個彈跳力啊嚇，場場波咧都係飛將軍嚟嘅。第四位都係新加坡騰飛之師啊，亞歷山大被譽為聯盟全能嘅戰士，場場表現都非常精彩嘅。三位曼谷吸引佢嘅摩根咧出曬名成三分波勁啦，不過原來防守都咁厲害嘅噃。第二位西貢熱火嘅好波之人曉士啊，睇呢球波啦，上交假噶，自己上籃至真啊，騰空時間相當強啊。第一位東方戰神艾利洛嘅運球真係出神入化啦，令到兩個防守球員跌低曬，最後入個三分波結束啦。暫時 ABL 嘅積分榜睇到啦，菲律賓火焰啊16-3繼續排喺聯盟嘅榜首，排第二咧就係寶都夢想家13-6啊。
第三方面有新加坡嘅騰飛之師啊，12-7，第四就澳門黑熊啊，9-7啊。咁啊，至於西貢熱火咧，嚟到第五位11-9啦，咁啊，緊隨就係印尼騎士11-10嘅。咁啊，至於我哋香港東方咧就排第七，馬龍排第八，吸血鬼排第九，戰狼隊目前咧只係贏得兩場比賽。直播時間表要留意啦！2月27日星期三晚上7:30啦，將會直播澳門黑熊啦喺主場對住菲律賓火焰嘅。3月2日星期六啊，下晝嘅3:45咧，香港東方會作客曼谷吸血鬼啊。至於3月3日星期日晏晝3:00咧，更加有普通夢想家對澳門黑熊啊！恭喜曬香港東方戰神艾利諾啊！咁啊，進佔咧 ABL 嘅總得分榜第四位喎。希望嚟緊戰神啦，同埋東方嘅成績可以能夠節節上升啊！個人的統計數字是歧視，最緊要球隊拿到好的成績，球隊要拿到好成績當然要廣大球迷的支持。還有我們廣播的時候都很需要你的支持，記得留意直播，下一次的 ABL 精華再跟大家見面，拜拜。豪哥，你有沒有覺得那些人全部支持你的？少少啦，少少啦，少少啦。